啦，咁咧佢咧嘅公司名稱咧就係偉士變臉同埋偉士學堂喎，職業咧就係中華文化推廣啦，地址就係香港嘅。咁咧超過20年嘅文化藝術啦同埋教育活動嘅經驗喎。咁咧前一份工作就係東亞銀行度做 trainer 嘅。咁熱切期望咧就係期望公司冇咗佢咧都可以運行得非常之順暢喎。咁佢有個秘密喎，佢係一個混血兒嚟嘅喎。咁大家想知就問下佢係邊度混血邊度啦。咁成功關鍵咧就係唔好怕錯，要不斷咁樣試錯，唔好怕苦，要不斷咁樣進步嘅。咁咧呢一張難忘照片咧就係佢同第一次請啲同事食 buffet 喎。咁咧佢就話喎，有一隊好嘅團隊咧，無論咩事都唔會怕嘅喎。咁咧呢8分鐘交俾你啦，Ivan。好啊，唔該，財務秘書。咁啊，多謝大家咪俾呢個機會我去講一講我嘅行業啦。咁我開頭係冇 PowerPoint 嘅，大家齋聽我講嘢得噶啦。咁咧，上個星期咧，其實我去啲校長會食飯啊，咁樣。咁有一個朋友仔就問我，喂，Ivan，你做緊咩啊？最近咁我話中國文化咯，咁繼續一樣做緊呢樣嘢啦。咁佢同我講咗句嘢咯，佢話：喂，Ivan，水尾咯，你仲做緊呢樣嘢啊？咁樣。其實我嗰刻都打咗個突嘅咁樣，喺我概念中國文化係冇水尾嘅，因為其實我做咗呢一行已經有20年啦。咁我呢間偉士變臉今年係20周年嘅啦，其實已經咁開20年。因為我一路開嘅時候已經視呢一個職業咧係我終身嘅職業，咁所以咧其實我又冇諗過究竟呢件事係大趨勢啊、水尾定係點樣。咁我回想翻我同我太太開公司呢20年嚟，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好多好多唔同嘅活動。咁其實點解會咁特別？有咁多公司啊、咁多機構或者咁多特別嘅項目會揾我哋咧？我諗我哋即係我同我太太嘅分工都好清晰啦。咁佢負責係舞台上嘅表演，佢嘅專業點樣去製造一個好嘅變臉表演出嚟，而我就點樣用一個手法去令大家認識推廣呢個變臉俾大家睇。咁因為20周年嘅關係啦，咁小弟就整咗條片，係關於過往20年我哋做咗一啲乜嘢類型嘅項目咧，咁樣。咁我都想喺呢度咧去播一播俾大家睇嘅。咁啊，希望大家唔好嫌棄，咁啊可以睇一睇啦。咁我要取代目前嘅分享先，係啦。咁然後咧，我要分享翻我呢一個影片啊，整得唔係太好嘅，但係都開心嘅，我覺得。好，去片。A spark within the mind, searching for what we find, building up the grand design, waiting for the sun to shine, rising through the heavy haze, counting up the winning days. Can you feel the pulse begin? That's the fire deep within, walking through the open door, searching for a little more. Higher than the clouds can go, watch our vision start to grow. Breaking through the glass tonight, we are moving toward the light. Every step we take is bold, turning iron into gold. Toward the light, pure and bright, holding tight into the night. Rhythm in the city street, hear the thunder of our feet. Strategy in every line, everything is looking fine. Steady hands and focused eyes, look at how the spirits rise. Can you feel the pulse begin? That's the fire deep within, walking through the open door, searching for a little more. Higher than the clouds can go, watch our vision start to grow. Breaking through the glass tonight, we are moving toward the light. Every step we take is bold, turning iron into gold. One vision for the team, living out the biggest dream. Innovation in our soul, reaching for the final goal. Nothing stands in our way,
Welcome to a brand new day. Higher than the clouds can go. Watch our vision start to grow. Breaking through the glass tonight. We are moving toward the light. Every step we take is bold, turning iron into gold. Reach higher, touch fire, soul flyer, never tire. Reach higher, touch fire, soul flyer, never tire. A spark within the mind, searching for what we find, building up the grand design, waiting for the sun to shine, rising through the heavy haze, counting up the winning days. Can you feel the pulse begin? That's the fire deep within. Walking through the open door, searching for a little more. Higher than the clouds can go. Watch our vision start to grow. Breaking through the glass tonight. We are moving toward the light. Every step we take is bold, turning iron into gold. Toward the light, pure and bright. Holding tight into the night. Rhythm in the city street, hear the thunder of our feet. Strategy in every line, everything is looking fine. Steady hands and focused eyes. 好啦，嗱，咁啊，小弟第一次用 AI 整片啦，咁啊，只係用啲相去整出嚟，咁啊，整得唔好，多多包涵。咁啊，但係咧，其實當中有好多，即係我20週年裏邊回顧翻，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同品牌嘅合作啦。我哋亦都試過喺維園同韓國嘅明星拍廣告啊，利用變臉去宣傳佢哋嘅產品啦。亦都試過，唔知大家知唔知，我哋喺麥浚龍嘅電影有出現過嘅，其實喺嗰度叫姜或者叫七日重生嗰度電影入邊出現過。咁其實所以我哋嘅變臉表演同埋中國文化，其實唔單止話係一個 annual dinner 嘅一個演出咁簡單，其實係可以將我哋客戶啦、品牌啦，將個概念咧用變臉去表達出嚟，再提升嘅咁樣。而20週年，我哋今年咧有一個非常大嘅 project， 喺9月咧會有一個好嶄新嘅表演會推出。係啦，亦都會同萬希泉合作咧，去做一隻我哋20週年嘅紀念嘅一個叫陀飛輪嘅，咁啊應該限量10隻到嘅啫。即係如果有機會，大家稍後啦，真係如果有機會可以俾大家訂嘅時候，希望大家都會支持下啦。咁當然呢隻錶都唔平嘅，我知道都3萬幾蚊嘅咁樣，係啦咁樣。咁另外啦，頭先講過，中國文化係我終身嘅事業嚟嘅，我唔會理佢高潮定低潮嘅，其實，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做呢樣嘢，好中意將中國文化帶俾全世界唔同嘅人，大人小朋友我都會好中意，咁所以希望大家繼續介紹多啲，譬如校長啦。老師啦，甚至一啲品牌嘅合作方啦，做 event 嘅朋友，俾我哋認識，將我哋嘅變臉表演可以變出更加多唔同嘅面孔。唔該，多謝晒各位 ，thank you。好，Jason，請介好紹下。多謝 Ivan 嘅精彩嘅8分鐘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了解啊，歡迎約 Ivan 咧就做呢個121喎。咁咧嚟緊咧就會介紹下一位啦，下一位就係 Barry Lau 資訊科技 IT 部門。好，
咁咧佢嘅公司名稱咧就係 ITSPL Limited 係啦。咁職業咧就係資訊科技顧問啦，地址就喺荔枝角嘅。咁年資就有2X 年㗎啦。咁咧前一份工作咧就係電腦維修員喎。咁咧佢熱切期望咧就係可以有錢到躺平啦。咁咧秘密咧就係佢講咗14年呢個8分鐘啦。咁樣佢話佢都冇咩秘密可以講啦咁樣。然之後咧佢嘅成功關鍵咧就係用心做人用心做人處事，人哋係感受到嘅，係啦。咁咧呢幅難忘照片咧就係佢同佢個女啦，咁就係老婆冇得唔俾佢出世嘅前世情人出世啦。咁亦都今日係 Barry 嘅生日啦，咁啊生日快樂，咁啊交個場俾阿 Barry。好啊，唔該晒 Jason。咁啊，今朝見到阿 Ivan 個 presentation 啦，咁啊原來佢幾歲就開公司啦？今日佢話佢20幾歲啫嘛，係咯。咁呢個應該都係佢嘅秘密嚟嘅，係嘛？咁啊好啊，咁啊今日咧就係小弟嘅8分鐘啦，開翻個 PowerPoint 先。好，大家係咪見到咧？有啦。好，咁就你好啦，咁我係叫 Barry 啦，咁係一個 IT 顧問。其實講得簡單啲咧，都係一個電腦維修員嚟嘅啫，係啦。咁就我哋公司咧，咁 ITSP 係點解咧？其實就係資訊科技解決方案嘅提供者，即係 IT service provider。咁好，咁啊入正題啦。咁咧，我哋嘅服務講下先啦。咁其實咧就係最基本啦，就係賣電腦嘅嘢啦。咁你哋都見到啦，咁有好多品牌我哋都會做，包括銷售同埋安裝啦。咁啊一啲嘅關乎電腦嘅工程啦，咁好似啲布線咁Office 嗰啲布線系統啊，一啲 WiFi 嘅設備啊，網絡安全啊，咁呢啲都係我哋嘅範疇嚟嘅。咁呢方面咧都會同我哋會Rocky 啦、Johnny 啦，都會有一啲嘅 project 銜接啦，去幫佢哋 support 下一啲場地嘅網絡嘅 service 嘅。咁跟住最尾咧就係一個辦公室搬運。咁其實就係好多公司其實可能有機會啲租期到，咁大概可能都係2年咁可能就會搬一次公司嘅。咁好多公司其實佢哋處理啲文件搬運啊嗰啲，梗係冇問題啦。咁但係去到一啲 IT 上面嘅嘢咧，咁其實可能好多都要揾我哋去幫手，俾一啲意見啦。咁啊令到佢哋可以好安全咁由一個舊 office 搬去一個新嘅地方咁樣。咁好啦，咁其實一路都講啦，我係一個電腦維修員啦。咁但係電腦維修喺一般人嘅諗法，可能咪壞機咪整機咯，有咩咁特別啫？咁其實我哋公司講嘅保養服務咧係有少少分別嘅，唔係淨係話有個問題打個電話，咁我哋上門整就係叫做 IT service。咁其實我哋嗰個 plan 咧係有一啲唔同嘅 level 嘅。咁係啲咩咧？咁我哋有一啲嘅一般保養啦。咁一般保養講緊係一啲我哋叫做最傳統式，有啲似保險咁樣嘅。咁總之就係每年 annual 有一張 contract。咁簽咗之後咧，我哋就會係上門幫公司做一個電腦嘅保養服務。咁又係啦，就係好似最基本咁，有壞就上去整機咁樣。咁但係咧，發現咧就唔係喎，原來有啲公司係有唔同嘅要求喎。咁所以先慢慢咧會變咗有我哋一啲叫做度身訂造嘅plan 啦，會出咗嚟嘅。咁包括係一啲咩咧？就係有啲公司原來佢對個 response time，即係嗰個反應時間要求好高嘅。咁可能講緊一出問題有時候咧，一定要4個鐘內一定要on site咁樣。咁你變相咧就會有好多啲 option 出咗嚟啦。咁另外有啲公司就覺得，我個用量可能有啲想有啲靈活啲嘅方案喎。咁即係好似電話咁樣，有啲 plan，有啲淨係計時間啦、計流量啦咁樣。咁我哋咧都會出一啲就係用時間嚟計嘅 plan 嘅。咁所以咧就會見到有啲16小時或者32幾小時嘅彈性 plan，就俾啲公司咧就靈活去運用嘅。咁而呢啲 plan 都好得意嘅，佢哋又會穿梭加埋嘅。
即係有機會我除咗簽保養之外，咁我哋可能 on top 就會買多另外一個 plan 係 for 第二個 purpose 咁樣。咁好啦，咁另外仲有最後一個咧，就係講緊我哋係會有一啲直情係安排同事係好似半返工咁樣，即係可能講緊一個禮拜有2日至3日，我哋會同事上去個客嗰個 office 度就 stay full day 嘅。咁呢啲我哋叫 common 嘅 service 啦。咁呢啲通常針對一啲比較大型少少嘅公司㗎啦。咁佢哋內部系統都比較複雜，咁係需要有人駐場去做 support 嘅。咁好啦，咁啊，另外就講下一個我哋做一個 support 嘅案例啦。咁呢間公司咧叫富藝斯。咁如果大家有聽過咧，咁富藝斯其實係一間全球嘅拍賣行。咁香港亞洲就香港店啦，美洲就紐約有個店啦，咁歐洲就喺倫敦同埋瑞士都有個店嘅。咁佢哋拍賣行咧就每年咧每個地區咧都會一個大概10日到嘅大型拍賣會搞嘅。咁咧我有幸咧就幫佢哋咧喺香港咧就負責佢哋個香港呢邊嘅大型拍賣會。咁當時咧就係富藝斯加埋保利2間拍賣行一齊搞咗一個拍賣嘅展場啦。咁當時咧，佢就選址咗喺金鐘嘅 JW Marriott 嘅酒店咧，就去做呢個為期10日嘅拍賣嘅。咁除咗一路嘅展覽之外咧，就另外會有3日咧，就係現場就做拍賣。咁因為佢哋同全球嘅富藝斯同步去做拍賣啦，咁所以咧佢哋會有一個直播嘅需要啦。咁直播咁阿 Louis 都知道嗰件事有幾複雜噶啦。咁佢哋咧有仲因為係全球嘅，咁有時差嘅問題，咁有好多嘢要解決啦。咁我哋最主要咧就係喺翻香港 JW Marriott 嘅酒店咧，要喺10日之內咧，要幫我哋構建成個場地嘅無線網絡配置啦，一個佢哋嘅小型辦公室嘅配置啦。咁跟住仲要係全程要幫我哋 monitor 嗰個拍賣嗰個進行有冇問題啦。咁所以咧，我哋基本上咧嗰幾日咧就公司都總動員咧就要落去做 support 嘅。咁佢哋最主要咧就係講緊嗰幾個遠程嘅點啦。咁我哋 make sure 佢哋包括紐約啊、倫敦啊、瑞士啊個點咧，就會喺嗰個拍賣嘅全程入邊咧都要係好穩定嘅。好啦，咁喺呢度會出現一啲咩問題啦？第一就寬頻啦，咁寬頻咁阿 Ivan 都會知噶啦。個寬頻供應商好緊要啦，佢哋一定要有條好有保證嘅速度嘅線可以提供到上網啦。咁跟住我哋就要幫佢哋設置全場嘅 WiFi 覆蓋啦。咁跟住就係一個點對點，即係由佢哋個 remote office 駁翻去佢哋嗰個香港嘅 headquarter 嗰個 VPN 嘅連線，咁令到佢哋咧啲同事落到去嗰個展會現場咧，都好似喺自己 office 咁樣可以做到晒所有嘅嘢嘅。咁啊，跨境嘅支援啦，就講緊即係一啲海外，包括佢哋所指嘅紐約啦、倫敦啦，佢哋嘅 connection 要 stable 啦，咁我哋可以 support 到佢哋。好，咁咧就又講下啦。咁我哋 IT 咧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啲狀況會出現啦，大家都知噶啦。咁有狀況我哋先有嘢做噶嘛，係咪先？即係冇嘢壞，咁我哋又冇嘢撈噶啦，已經。咁所以咧就我哋其實即係講咗廿幾年嘅經驗啦。咁有啲乜嘢係咁靈異咧？就係我諗可能有啲公司都會知道啊，有啲我哋可以叫僵屍機啦，成10年冇熄過機嘅。咁呢啲機咧好犀利嘅，你唔知點解佢可以運行到即係10幾年都唔出事，又唔停電，又冇 cut 電，乜都冇，咁可以開咁耐。咁但係通常呢啲機咧就好，即係超級危險嘅。當有一日真係要搬啊，或者真係要大電要維修啊，咁咧呢個就係佢面臨嘅最危險嘅地方啦。我哋好多時10單有9單咧熄咗機都有機會就開唔翻㗎啦，係啦，即係等於就係好似人咁樣翻開工，突然間唔翻工就會出事咁樣，係啦。咁咧
咁通常呢啲咁嘅情況咧，我哋會做好多事前嘅 planning。其實點解？因為我哋有經驗，會知道佢一定會有一啲嘢嘅，咁只不過大定細嘅啫。咁所以咧，我哋一定會去做一啲好好嘅 planning 啦，包括一定要有一啲備份嘅方案啦，同埋善後。如果真係佢着唔翻，我哋有啲咩嘅後備方案，例如可能有個 spare 機點樣去起翻套系統咁樣。咁呢，你之前一定要安排好晒啦。咁好彩 touch wood 咁耐以嚟都係真係有試過係着唔翻嘅，但係都好彩就係因為我哋有個 planning，所以令到佢可以安然咁度過咁樣令到個客戶可以繼續用得到啲嘢啦。咁另外就可能好多朋友都試過啦，係唔記得咗 password，包括電腦啦、上網啦、電話啦、好多銀行啦咁其實唔見密碼咧就唔係好大件事嘅，緊有辦法嘅，係啦。咁當然有一啲密碼冇咗係唔得嘅，咁但係總會即係可能有啲嘢咪為我開過個 account 咁樣咯，咁都有啲朋友都試過噶啦。咁但係其實喺之前所有好多我哋都會叫啲人安排一啲好嘅方法啦，點樣去記住啲密碼啦，點樣係有自己嘅 practice 啦，咁同埋就係話嗰個密碼點樣嘅保存係最好嘅。咁呢啲我哋都會提供話俾個客知點樣去解決呢方面嘅問題。咁其實最主要咧都想話翻俾大家知，我哋嘅經驗咧係令到我哋可以喺最短嘅時間啦，將啲問題咧就解決，咁令到啲公司嘅出問題時候個 down time 咧可以縮到最短嘅。好啦，咁啊講咗咁耐啦，咁啊都係講翻最理想嘅合作伙伴啦。咁其實我哋係好兩方面嘅，我哋好多時咧都需要一啲同辦公室嗰邊有關嘅合作伙伴啦。咁包括一啲室內設計嘅公司啦、裝修公司啦、一啲嘅搬運嘅relocation 嘅公司啦，咁同埋一啲活動策劃嗰啲嘅。咁因為好似頭先講嗰個拍賣行嗰個例子咁啦。咁我哋其實其實可能好多人都唔知，原來我哋 IT 都會做好多類似 event support 嘅嘢嘅。咁之前我哋都幫過一啲政府啦，咁啊做一啲商場嘅展覽嘅 support 嘅，亦都係啦。喺個商場度，佢哋要動一啲 kiosk 一啲電腦去俾啲市民啦，去可能上網去睇一啲關於政府嘅資訊啊咁樣咧。咁我哋其實都會做呢啲嘅 support 咯，係啦。咁咧，呢度講嘅咧都差唔多啦。咁我哋都好需要就係話，譬如如果你身邊有朋友啦，需要一次性嘅電腦採購啦、新 office 嘅網絡佈置啦，或者需要一啲嘅 IT 嘅外判保養服務啦，咁我哋都可以提供嘅。咁同埋啦，若果有呢方面嘅需要咧，其實我哋係可以有個免費嘅諮詢嘅。咁啊，包括啲會友啦，甚至乎你身邊嘅朋友，如果有需要咧，都要安排嘅。咁啊，咁我今日嘅內容咧就講到咁多，咁又講下啲題話，我唔知有幾多時間，不過盡快啦嚇。大家都知道，會友都知道啦。咁我上年就有個病啦，咁即係其實今日可以再同大家講8分鐘咧，就覺得好感恩、好開心嘅，係啦。咁即係點講咧？因為今日又係我生日啦，其實即係睇落嚟都係咁講，大家身體就最緊要嘅，係啦。咁啊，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咁啊，大家可以好快咁樣都可以喺你哋嘅8分鐘可以同大家見面。咁啊，希望我可以繼續做好多年嘅8分鐘，俾同大家傾下啦。好，咁今日分享咁多，唔該晒。好多謝 Barry 呢個咁精彩嘅分享，同埋